早晨啊，Monkey 仔，老實講咧，我就非常之滿意嘅，因為我部車改咗咁多嘢，我從來未試過係有呢個即係咁好嘅感受。因為我裝完呢個 Power Command 之後咧，咁我成部車係更加暴力，即係本身呢部車嗰個扭力已經係好強大。咁我裝咗 Power Command 啦，同埋加大咗個鏈柄啦，咁咧部車係好暴力。如果我自己狀態唔好啊，或者係做運動做得攰咧，我揸佢係好辛苦嘅。咁但係而家裝咗第一嚿 RCM 啊！我同你即係琴晚啦，裝完咧試車嘅時候，我已經覺得，哇，好聽話，部車好順、好線性、好好揸。跟住你建議我揸埋唔係裝埋另外嗰嚿嘢嘅時候咧，我都覺得我唔使再試。跟住我琴晚，因為我住大埔，我揸翻大埔嘅時候，我輕輕扭已經係飆到，嗰個反應係冇得頂，所以我係非常之滿意。咁另外咧，本身部車係有一個先天嘅毛病嘅，就係佢高轉數嘅時候咧，咁佢有一啲好高頻嘅震動係嚟自嗰個腳踏嗰度，就堂太有 feel 唔到嘅。但喺腳踏嗰度咧，佢會震到咧，係你個腳板底都痕嘅。咁我都覺得係同可能嗰個點火有問題。咁啱就係正裝咗之後咧，你個產品之後咧，佢係完全解決晒。因為之前有啲 friend 係因為呢個問題而嗱嗱聲賣咗部車換車，佢覺得好唔中意嗰種感覺。但係而家就已經解決晒。